哇！我個書包喺邊？你呢個使唔使直播啊？係咪直播？自己講一講一樣。淨係聽下隔離嗰個得㗎。係啊，直唔到開到。直接開就得啦，係嘛？係啊，咁高啊。哦，高咗啦。係啊，得啦。直播唔到啊，呢度直播唔到。好。聽日第二隻貓屎。你唔係吹波咩？要做台啊？我做台啊。冇錢啊，所以要搶埋大家盤。我唔係搶我，放心。點解而家今年唔可以搶？我未去啊，因為我放心，我話俾你聽係一定得。真係㗎。係。但係啲人話唔得㗎，但係呢啲學體會嗰啲人會講㗎喎。睇下，唔係應該係咁講，你睇下你熟唔熟啲球證啦。都真。嗰日我都俾啲球證坐底，唔係俾啲球證坐底，俾影相坐底啊！俾啲球證坐底線，跟住個影相喺中間跑，喺個戰地記者一路跑。你聽日係咪邊度啊？彩虹道。我彩虹路。13。好，俾個正選問你先，黑色。黑色有啊。好，呢個白色6號、8號、24，跟住5號，新咗個特別號碼，特別號碼未到，得一個喎白色，0號，特別號碼0號，好啦，咁啊跳球嘅，呢個白色24到呢個黑色5號，好，跳完球之後黑色啊白色。
黑色5號兩發。黑色天拋3次。唔係應該係話24傳，唔係應該話黑色24 steal， 咁但係冇控，即係佢中間偷對篤到粒波跟住出咗去啊嘛，算唔算啊？未送，未控，所以乜都唔使講。所以而家咪冇補抗力？有啊！喂，大佬補抗力啊！佢要。俾你。咁即係頭先。冇留翻啲俾我。嚇！即係頭先嗰球咩24偷0，冇偷24唔使㗎。係啊，我都冇報。佢哋話簡法話佢俾人偷完即刻快。即係簡法話乜柒都唔。哇！早講啫嘛，嗰日有一場91比5力龜有幾個 turnover， 成場加埋10個都冇啊！我入唔切。我頭先喺度係咁練㗎啦，已經。我哋頭先唯獨是係有一下唔明嘅就係喺嗰個位置，黑色全部俾黑色，係咧白色24篤到，然之後篤冇空球，直接出咗出去邊線。咁咪使唔使講啊？咁唔使，都唔係 turnover，唔係 turnover，咁即係乜都唔使講入得去啦。OK，得收到。你木球佢冇將嗰啲位置。我以為要回24。黑色波。
色5號雙罰。因為我始終係明，即係我唔會有固定嘅，我係一張白紙啊嘛，白紙要換嘢入去就好簡單。冇固定嘅思維。其實咧最煩嘅係一張嘢細人頭，係啲就係要佢係邊一咁去嘅？邊個嚟講係啊？我聽日同阿高佬講加多個 R 寫多個9個 reason 就香港法，香港寫波唔入夠。
時間30秒。頭先咪有3個，連續有3個助攻，即係佢射完炒攞板，射完炒攞板，射完炒攞板入都要入晒3個。你入晒，梗係啦。屌佢老味啊！今二扎，你俾我 skip 咗頭2個，淨係得翻入。我都想，我都想，我實撐啊！你同佢老講下，我實撐。係啊，24一個。仆街咁點入得切啊？撳都撳唔切喎！最主要佢個掣都未跳得字出嚟啊！係咯，個掣都未跳得切，已經第2個 play、第2個 play、第3個 play。所以嗰日頭先都連3個 play。所以我個 friend 佢係拎定張紙喺度咯，即係抹。唔係，我叫佢俾定張紙我哋嘅，同埋俾啲筆嘅。喺隔離寫做後面咯。不過入唔切就算啦，冇人 care。嗰度嗰3個 play，即係頭先咪有一個係啊，連續3個 play，係咁3個 play，但係其實係1、2秒、3秒之內嘅就係攞完流得上，攞完流得上。係啊！我即刻同佢講：哇！點樣？你而家攞部電腦有一次入一次啊？
林峰聽日得唔得閒啊？屌你啊！係咪咁話啊？我又抌出去啊咁。你又唱成咩？聽日到我唱蛇，聽日就好多就係聽日啊！聽日到我落場都我我相信有好啊！多曉男朋友喺度。你落場打波啊？佢落場唱石真係，會入石啊！哇！我想嚟睇喎，我唔係嚟睇比賽，嚟睇唱石。今日唔帶我。睇你唱石咯，係。手勢咁好。咩字啊？最緊要都係入波嗰下啫嘛，唔係咩？無論乜炒咁又唔係，咁你都要起助攻啊嗰啲人㗎嘛，係咩？你話嗰啲咩球員哦，黑色2分入13冇助攻，助攻使唔使分講埋黑色啊？照講埋黑色13。唔使嘅，唔使嘅，唔使嘅，呢個唔使，呢個唔使。太保爽啊呢個位。我一環立體聲，1、2、3，唔係你想減咗聲度啊？行開啲。唔使，唔係都唔係我睇。大家有冇力你話佢？黑色6號上籃，咁你整呢個幾？啊咁呢個叫咩上籃啊？唔係啊，唔係啊，你要講完犯規，最對住邊個犯規啊？哦，但係我都係亂入過嗰個。你都係亂入㗎？我都亂入。好，咁我咁認真入咗㗎。問我記得佢入幾認真啊？我咁認真開咗咩？佢嗰條 link 都出入啫嘛。8秒。咁呢個當8號定9號槍？都係8號咯。然之後你要講埋 back up 咯，你 back call 咯。有個 back up，有個 back up。係啊，有 back call 㗎。有 back up，好有 back sorry。啊唔係喎，你全部都係同一個理由嚟㗎喎。你台得？我聽日加咗Adam 啊，跟住讀咗 OA 啊ONI 13 3分炒，白色全部理由都係咁嘅。一路吹波一路喺度變唱石咩事？喂，呢個都要 call 喎，呢個都要 call。你講翻邊個 block 喎？黑色13 2分入，1號助攻。唔好意思，衰咗你先問你。白色3號3分黑色3就炒，白色明號落板。哦，叫下一次2條位。唔係啊，你叫攞張分紙，我行喺度寫咩？白色5號3分炒，白色0號0。白色6犯規。白色3停。白色6號2分。同埋佢呢個入先咪得咯，試下。即係咁樣。有啲白。我 OK 喎，就調轉咯，走得啦。OK 啊，我唔介意嘅。好，咁更加埋，咁更加好，更加好。我想問你連咗你嘅電話未啊？好叻啊！係啊，係啊。成件事好係好。電話咧冇咗嘅，跟住連咗。做咩啊？試好 WiFi 距離啊？咩事？ 2分入係啊。
點啊？但1號技師、2號技師要2號技師。有啲老細咁好嘅，我冇辦法。咁你黑色17炒3分炒啊！黑色36揀啦，個 I 幾知啊？黑色冇炒，有冇籃板？白色。你可以細聲啲咯。白色14個板，係咪叫我雙語聲到啊？白色9號2分炒0號高。而家拍波咩入邊個其實你講清楚係啊，冇啊一去到呢度，我一去到，佢會唔會 set 完再過嚟先收啊？係啊，佢去咗深水埗 set 先㗎，7點半去咗深水埗 set 先，跟住再過嚟，哇，咁犀利！佢想叫我7點半一齊過。即係原來得嗰個高色調音仔曬上去。可以啊。我坐低先，攞咗波啦，佢食我先。有粒波嗰時啱啱佢追佢追住用。唔緊要。relax game。唱石過而家真係，喂入啊！因為我出去，你自己喺度寫寫下先咯。我邊唱邊寫。點解你哋會知道？點解會知道我哋嗰邊深水埗？唔知係咪就係佢白色3號？
次都係我開價。唔係啊，佢頭先原來係3.5秒，佢係0.1。黑色天夫3次，黑色1號兩份。兩份。你準備出場？10秒。嘅咩啊？我應該要咁樣寫，我俾個咁。我有手咯。熱係嘅咩？其實好乾淨喎呢條。我決定陣間我要為咗加強佢嘅進步。嚟啊！嚟，阿女，身兼多職。連助攻都搞唔掂呢喂，全場冇助攻。個，你咁逼我啦我話！我覺得聽日啲學生一定一個助攻都冇。連啊收咗個球啊，你都唔計起手，你都唔知啦。收咗唔計起手咯，你起手俾人收唔計。喂，頭先問完咪知咯。屌！本來你唔知㗎，我見到你問啊。我都頭先又學翻嚟㗎嘛，白色。呢個正常啲學生應該唔會有。全部都唔需要爭嗰啲咁嘅數據。得㗎，冇㗎，即學喺度。淨係得分薄，好慘。我南北嗰場都係咁喎。黑色3啲。我俾多幾條。南北嗰場淨係得分啦，同埋犯規。係啊，咁嚟嘅，好錯嘅。我連對手都冇啊！依家。咦？你3個打啊？係咯，我哋打3打3嗰陣， 3打3都冇。對手都冇。關你啊！地球錯嘅40分嘅結分太冇正啦。你話事啦，梗係。可以令到阿麗跑走。白色人。
聽日入前唔設數據攞隻雞出嚟，吹直場比賽，等陣入咗數據先。我覺得一日我係熟㗎，係啊，真係一日。你唔熟嗰啲怪係啊。點解將味道壞咗？冇啊！一日你玩足，我聽日玩幾個鐘？9至6個鐘應該得。點知得唔得？我就全程喺度操過場。啊？你都錯唔到。聽日2邊操，我哋 A B 都係我哋啊。咩啊？聽日你喺度咩？係啊，我落去打波。乜嚟搭培咩？夜晚唔係。我夜晚。係啊。我晏晝冇訓練，使乜訓練我啊？就 Stephanie 搭啊 Jonathan，我搭 Michael。你係咪傳到俾我先？真係好運動。你肯定？我就唔覺得你。係咯。最穩陣係我啦。有個目標去跑。你有個目標去跑。但係你俾唔到喎，冇目標去跑㗎啦喎。俾到你，點會俾唔到咧？即係咁。個個都話俾到㗎喎呢度。你唔跑俾唔到咯，你要跑。輸咗係因為我真係做人嘅輸咗挑埋又10得嘅。你10個都嚟啦。都係1個鐘。白色天花都3次。
時間1分鐘。時間10秒。臨尾30咪保冷嘅嗰球，計唔計？30籃板，30埋尾30咪黑色30咪錯邊，計唔計啊？左邊。即係變咗黑色都係有一次，30都係有一次上籃嘅起手。OK， 得。埋尾最收尾就唔秒嗰個啊！記得臨尾5秒，黑色3個一攞板即刻想揼埋，所以咁緊張啊！咁計唔計啊？真㗎。係啊，咁計唔計啊？你覺得佢有冇射波意圖啊？絕對有。咁咪計咯。係咪你㗎？即係撳撚到傻鳩啊！好，繼續。我呢啲唔係叫緊張，你叫 well handling，要做得好準備。叫咩啊？可以啊。好，收到，冇問題。27就2分鐘。贏啊！咁不如聽日我哋做女仔咧？冇錯話好啊。做男仔好啊？梗唔係啦，梗做女仔啊，休閒好多，可以揼機。冇啊，唔係啊，咁你 Stephanie 答啊Jonathan 應該穩陣好多啊，穩陣過我答你啦。其實係主要睇報唔報得切咋。係，我做報一定過得切嘅。係咩？一半唔見咗。聽翻Dora講啲咩先？一半唔見咗，咪話咁都冇唔記，唔會係嘛？中間嗰啲一抽嘢唔見咗，淨係全部都係得分。哦，其實最緊要得分中咋。我都冇乜問題，會死得好大。佢見你打鐘啊，唔係啊，我覺得咧，如果最唔掂咧，做一節冇出啦，我即刻換人，換周律文過嚟拍你，我答 Stephanie，有乜事叫 Stephanie自己食招。你做啊！哇，你好犀啊！叫你家姐，你家姐咁勁，叫佢家姐自己做教練。你冇出嚟㗎？你唔使做翻你自己第一個。我請佢食飯咯，我請佢食咯。哇！呢招數幾年前聽過啊！請佢食飯。喂，我覺得如果我拍你家姐，我冇食，你家姐請叫我收聲。收聲，我自己嚟。要。